好啦，我哋之前已經講咗四 chord 係點樣組成啦，佢有咩功用，同埋佢同五 chord 轉 chord 嘅時候有啲咩要注意。咁而家呢，我哋就睇一睇一個實際嘅例子，睇下我點樣去配呢一個一 chord、四 chord、五 chord 喺一條特定嘅 melody 上面。大家去望一望呢條題目。咁呢，當我哋見到呢條題目嘅時候呢，第一件事要做嘅呢，就係要決定佢究竟係咩 key。咁咩 key 咧？好簡單嘅啫，你見到係一個 sharp 嘅啫嘛，所以一個 sharp 嚟講咧，你係可以諗啊，佢會唔會係 G major 或者係咪 E minor？咁第二樣嘢，我究竟 G major、E minor 都好影響我哋配咩 chord 嘅喎，唔可以求其嘅呢兩樣嘢。你決定咗係咩 key 就係咩 key。有陣時一條 melody 可以 for 到兩個 key 嘅嘢嘅。咁咁最嬲尾你見到呢個音咧係一個 G 音嚟嘅，咁好似最合理地咧都係揀個 G major，係咪啊？應該係可以咁樣做。E minor 得唔得咧？E minor 都可能得，因為其實你係 E minor 嘅 tonic triad，E、G、B 都有 G 呢個音嘅，所以有機會 E minor 都得嘅。不過我今日就試用 G major 俾大家睇，呢個係 G major 啦。第二，我哋去配 chord，但配 chord 咧有兩樣嘢要注意嘅。第一，你要諗 progression。我哋之前講咗一 chord 係可以去五 chord，五 chord 係可以去一 chord，一 chord 可以去四 chord，四 chord 係可以去一 chord，一 chord 四 chord，四亦都可以去五，五可以去一。你要記住而家係咁樣去行嘅呢 chord，五就盡量避免唔好去四啦。喺呢個情況底下，第二 cadence。嘗試喺呢一句嘅 phrase 裏邊最尾去 apply 翻一個 cadence 喺呢一個位度，咁樣令到成件事咧聽落去咧比較圓滿嘅。咁寫翻啲 chord 出嚟啦，一 chord G B D， 四 chord C E G， 五 chord D F sharp A。諗埋個 C， 你有機會可能用到五七 chord 嘅，但注意五七 chord 個 C 係一個七音，係需要有一定嘅解決方式嘅。F sharp 都係。咁我哋一陣要特別注意呢兩粒音。如果我哋用到五七嘅時候，sorry， 我呢度要成五七。OK， 好啦，配啦。咁一樣道理 ，melody 係咩音？揾翻 chord 有一樣嘅音，我哋都可以配佢。而家係要諗多一樣，究竟我前後可唔可以進行嗰個 progression？B 可以配一 chord，C 可以配四 chord 或者五 chord，因為四 chord 有呢個 C， 五 chord 有呢個 C， 係咪？可以兩樣嘢，究竟四定五呢？你可以寫晒落去，諗咗一陣間再揀，因為你要睇埋下一個，你諗住下咩 chord？下一個係 B， 咁我咪配個 B 咯，係 G chord GBD。咁基本上141或者151都 work 嘅，所以冇所謂嘅。咁因為我哋冇做過五七 chord 啦嘛，我哋試下呢度做一個五七 chord 俾大家睇一睇，我哋有啲咩要注意嘅五七 chord。好，下一個係 D chord， 唔係下一個係 D 音。D 音咧做一 chord 或者五 chord 都啱，咁又可以寫翻落去一或者五可以擺落去。咁睇下我之後會用咩 chord 啦。後邊呢個 C 音咧就我試下用四 chord 啦，因為我哋想去完成一個 cadence 嘅時候咧 dominant preparation 係重要嘅。跟住做落去五，做多個五七 chord 俾大家睇，再去一，我哋做一個 authentic cadence。OK，咁如果我呢一個地方係四 chord 嘅話咧，你要諗一諗五可唔可以去四啦？咁如果我哋跟翻 classical 嘅harmony 嘅 progression 咧，五係盡量避免去四嘅，所以咧喺呢個情況底下，如果我決定呢度用四 chord 嘅話咧，呢個 chord 我就要用一 chord 啦。第三個部分咧，我哋填翻個 base，base 基本上就係 chord 裏邊嘅 root 音，root 就係呢個，呢三個音就係 root。咁你跟翻你頭先決定嘅 chord，你再填翻 base 落去啦。第一呢個係 G， 嗱寫翻清楚啲喺翻個 soprano 嘅正下方，就唔好寫到歪嚟歪斜。咁兩個都係一 chord 度寫一個全音符嘅 G 啦。跟住呢度我寫個 C 音。
D 音，最後呢個係 G 音。第四，你去諗下去 open 定係 close，去填翻 alto 同埋 tenor。咁我當 open 先啦。咁 B skip 一個 G 就會去 D，D skip 一個 B 就會去 G。咁我就填咗第一個 chord 啦，就同平時做法一樣。5、7 chord C skip 一個 A 就會去 D， 去 skip 一個 A 去 F sharp，F sharp skip 一個 D 就會去C 又用咗，所以會去翻 A 咁樣。OK， 咁你要注意翻啦。嗱，七音就落一格啦 ，leading tone 就應該上去嘅。resolve 我哋做一個 normal resolution 先 ，leading tone 去 tonic。咁因為呢一個係一個 complete 5、7，就應該要去一個 incomplete 嘅一 chord 嘅。incomplete 嘅一 chord 咧就係會 triple 咗個 root， 所以會係 G、G、G、B 咁樣去寫。但係你去到下一個一 chord 咧，你可以寫翻做 full chord 嘅。譬如呢度係 D 嘅話，我可以用翻 G 啦呢度。咁呢度我就用個 B。1去4咧冇乜特別嘅 rules 嘅，我哋都係去翻最接近嗰個音嘅啫。咁C 做下一個音就係 G， 再拖落一個就係 E，E 下一個 C，C 再 skip 一個就係 G， 可以咁樣數。好啦，下一個5、7，我可以試下用個 C 音呢度，因為 D 已經用咗啦。咁呢個就用 F sharp。係啦，你要隨時隨地都要spell 翻個 chord 有邊啲音係 miss 嘅。其實你順理成章嚟講咧，alto 嗰個 voice 應該就係用 D 呢個音嘅，但係 D 已經 bass 嗰度用咗啦。咁我亦都唔可以用 incomplete 嘅5、7 chord 嘅，因為咧個 melody 本身係 A， 已經係個 chord 嘅5音，chord 嘅5音使用咗，你就冇得 incomplete 5、7啦。所以呢個都係一個 complete 嘅5、7 chord。我哋會去一個 incomplete 嘅1，但係記住呢個 leading tone 我哋就會去 tonic 就係 G。咁呢個7音我哋就會落一格落 B。咁咧基本上成個和聲嘅樂已經寫咗喺度啦。跟住我哋可以試下加 passing tone 同 labor tone 落去啦。但係有啲同學會發現到啦，譬如第一個 bar 嘅 alto 嗰個部分，你會見到 D 同 F sharp， 咁好似好 friend 咁啊，加個 E 得唔得咧？但係你加還加，前面嗰個人要減翻一半時值俾佢，咁你先可以攝到一入去嘅。咁咧係得嘅，但係咧有啲同學可以問啦，喂阿 Sir 呢一個位咧，其實個 soprano 個 B 音咧呢度都係 B 嚟喎，其實係同一個 B 嚟喎，係咪啊？咁樣會唔會叫做5度平衡咧？其實你望清楚，真係5度嚟喎呢度都係5度嚟㗎。有陣時你加咗 passing tone、labor tone 呢啲嘢咧，係會令到自己中咗啲伏嘅。唔加都冇事，加咗咧就中咗平衡5度、平衡8度嘅危機。但係呢一度咧係冇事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呢一個係 diminished fifth 嚟嘅。呢個雖然係 perfect fifth，順5度去減5度唔計平衡5度嘅，所以係冇問題嘅。呢個 passing tone 係 work 嘅。我可以試一個錯嘅做法，譬如呢一度啦，加個 A 音喺度，做一個 labor tone，而下邊 tenor 個 voice G 同 B， 我又加多個 A 喺度，做個 passing tone。嗱，好似冇事啊，好相安無事。但係咧，其實咧係暗藏平衡8度啦，咁樣就唔 work 啦，咁樣就有問題啦。所以咧呢啲嘢咧加還加，但係都要小心啲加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好容易令到自己錯咗都唔知嘅。咁我加一個就唔會有事嘅。OK， 咁其他地方啦，我哋見到alto 呢一度地方啦，全部加3度嘅喎，不如順住加落去啦。咁咧可以 by scale 咁樣落咧，都幾靚仔。而你會發現到
alto 同 tenor 咧係爭六度嘅距離，爭六度嘅距離咧，其實平衡六度咧，或者平衡三度咧，喺和聲嚟講咧係幾好聽嘅，所以我哋可以咁樣去做一個 double 嘅 passing tone。呢度有咗個 passing tone，咁咧大致上我就完成咗呢一個旋律嘅配曲嘅過程。咁我哋可以聽一聽。聽多次。但希望咧呢一個示範咧可以俾到多啲hints 大家，或者俾到呢啲令到大家可以更加熟習配曲呢一樣嘢。咁今日嘅示範係咁多，咁你有啲咩問題可以問我嘅？好，再見。